Hello，大家好，Jackie。咁啊，今日咧今期就美食篇吓，美食開場啊，咁啊分享翻中山火炬嘅一個美食，開咗幾十年嘅一個老字號啦。阿草，你行出去影影呢個店面俾大家睇睇，超級多人。你睇中午時間，小心車吓。嗱，呢一間咧就叫豐足豬扒麵，係啦，同埋你見到咧，係咪啊？超多人，好多本地街坊會過翻嚟呢邊食嘢，同埋係做咗好耐嘅老字號嚟嘅。咁如果係翻嚟啦，抽食嘢啦。你嗱嗰度咧出翻去咧就中山路啊，左手邊出翻出去就中山路，去翻 Coco City 嘅。咁呢邊轉翻出去咧就去翻博愛路啊，博愛路。咁如果有了解中山火炬片區，翻嚟食嘢，翻嚟 OK 肚餓啦！有了解中山火炬片區嘅住宅單位嘅觀眾朋友咧，就可以留意翻我影片分享翻中山地道捐窿捐罅嘅美食俾大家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點咗一個豬扒麵乾上啦，跟住魚蛋、豆泡、雞翼、腸仔。哇！阿秋問我你點解咁中意食腸仔？因為點解咧？其實細個咧，我哋比較獨立少少，爸爸媽媽咧就經常會出去做嘢，咁喺屋企咧就自己會煮飯食，自己煮飯食咧就會中意自己煎腸仔，所以我自細好中意自己去煎腸仔。即係爸爸媽媽就可能對於我哋即係做嘢啊嘛，因為我哋又稍為貧窮少少嘅家庭啦，咁我自己嘅動手能力會強啲，所以嘅話就腸仔係我細個嘅味道。係啦，所以好多時候我會中意食腸仔，自己早期自己會中意煎腸仔啦。煎到金香啊 ！OK， 咁就今日就分享翻火炬嘅一個地道美食。上次有同阿秋過嚟食過嘅，阿秋評價好唔好食？好食啊！所以今日 Jackie 話過嚟火炬嘅時候，我都諗緊係咪食呢間呢？竟然真係喎！佢問我諗佢過嚟火炬係咪會食翻呢一間呢？咁比較地道同埋比較好食，同埋見到其實係好多本地嘅街坊過嚟嘅，亦都開咗有幾廿年時間噶啦。咁我會食麵啦、食粉啦，或者係食翻呢啲小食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兩個人點咗咁多嘢，價錢幾錢呢？嗱，41蚊嘢食，再加6蚊嘢飲 ，total 嘅話就47蚊。佢叫我抽喎，邊個叫我抽？哦係喎，佢叫我抽喎。我開嘅，你開嘅？係咪我收個款啊？我冇收到嘅。啊？收我錢嘅？咁啱嘅。嗱，分享翻美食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魚蛋豆泡4個咁味道啊！呢個魚蛋真係好好食嘅，好好食嗱。魚蛋試試，其實可以加，如果中意食辣嘅咧，可以加少少辣椒油，加少少辣椒。你睇，哇！好魚蛋咧係彈牙啊，好正。嗱，跟住呢個腸仔，你試下係咪以前嘅味道？呢個咧嗱，呢個係冇用過嘅吓，呢個就係麵乾撈麵同埋豬扒。正常一份咧麵咧就10零蚊，呢一份粉亦都係10零蚊咯。咁呢啲加埋小食，我哋 total 就40幾蚊。腸仔，試下呢個腸仔吓，哇，仲係以前細個嘅味道，都有腸。嗱，呢一個雞翼，哇，佢係雞翼咧係好乾身嘅，係好乾身。仲係以前嘅味道。好多年前嚟過呢度啊，以前咧就我哋做地產咧就到處去嘅，所以咧亦都會有朋友係喺火炬呢邊有做地產，所以亦都會有經常過嚟即係探佢啊，搵佢玩啊咁樣咯，就過翻嚟呢度食嘢。所以你想了解更多中山美食嘅觀眾朋友，可以留意翻我 Jackie 吓。咁我就地地道中山人，亦都喺中山30幾年啦，30幾歲咪30幾年咯，係嘛？今年2026年嘅話就92年、26年，34歲啦。
真係好食，好食啊！每一樣都試一啖。呢個係粉，唔該。嗱，呢個係粉，哇，點？好唔好食？好食，好食，正。佢咧會加少少腩汁俾你，跟住咧魚蛋粉，啲魚蛋真係好好食，值得過嚟試下。或者叫 Jackie 帶你過嚟都得噶。或者叫阿秋話，或者叫我周期大過嚟，或者冇意思啊，魚蛋係得啊。或者有睇到需求，想要過嚟呢度食嘢嘅，可以 call 翻我或者係叫我分享翻個定位俾你哋都冇問題咁啊，今期就分享翻火炬博愛路片區嘅一個地道美食呢一度咧，其實喺嗰個大眾點評上面睇咧，評分唔高嘅都係特色嘅3.8分，但係咧呢啲店鋪咧，往往咧係好好食同埋好特色，好得本地人支持。你睇下。超多人，我哋頭先都要等位，等咗一陣。搶嘅呢個位，阿秋搶嘅，多謝你。阿秋有貢獻嘅。好，咁就食嘢咧就分享嚟到呢度吓，咁因為阿秋都餓啦，天時凍係啦，咁啊亦都唔拍咁耐吓，等陣凍咗唔好食係啦，咁我哋就陣間再見。